願望乘風吹，衝勁未減退，結對齊答案，面上無畏懼，一起進退，萬里也去追，讓眼淚混在微風裏。TVB Amazing Summer 主題曲《乘風》呢一日集合多位藝員一齊錄音，齊齊喺呢一個盛夏散發青春活力正能量。咪以為表現青春活力一定係要 colourful，呢隻 MV 就完全反傳統。可能係睇慣到 colourful 嘅一面，今年係玩型格 cool 啲嘅，但係都係一個好有 energy 嘅一首歌咯。我會以為咧，我哋會着到好七彩繽紛啊，即係可能粉紅色啊、粉藍色啊，點知我哋全部都係着黑色嘅時候，我好開心咯，因為我好中意黑色，係好中意呢類型嘅打扮咯。MV 有幾十人一齊參與，個個都有型有款，要突圍而出，當然要使盡渾身解數啦。鬥挫咯，佢都係講笑啫。不過喺咁多藝員之中揀最挫最型，胡定欣同埋姚子羚就首推陳展鵬啦。煎 pan 嘅殺手鐧係咩咧？咪佢眼神得啊嘛，佢一望過嚟你就已經俾佢電到啦，所以佢應該係最挫嗰個。係好在佢冇望到我啫。